是赵展彤，今年20岁，我是一个歌手。如果要做一个公众人物，是不可能所有人都会喜欢你的。被你的狠心压碎，还要自我麻醉，如果是你像水瓶里那朵蔷薇。我小小个参加很多不同的比赛，有赢过有输过，但是我都没有因为输而就这样放弃。就算遇到什么挫折都好，我都希望我可以往唱歌这条路继续走，不要因为一些小挫折而就咁放棄咯，因為呢個唔係我趙展彤。其實呢支吉他係公司嘅老闆送俾我嘅，呢一個簽名咧就係 Beyond 嗰個世榮簽嘅。老闆就覺得我好適合彈唱啦，咁樣佢就想我拎住佢陪我成長咁。小六的時候是小學的校長親自教，很多靈感都是吉他到來的，其實即數下數下就會數一首歌出來的，所以如果不學吉他少一點，靈感少一點。我想你，我喜歡你，喜歡你會說話的眼睛，眼睛一大一分一分的美麗美麗先生，比我還美。我喜歡唱歌很大程度上都是爸爸影響了我，因為其實我爸爸是很喜歡唱 opera 的，我小時候就經常聽著他唱 opera， 跟著聽得多又會跟著他唱，那就開始慢慢接觸唱歌。我3岁就入了這個香港兒童合唱團，但就我記得我就唱了一首 Mary Had a Little Lamb， 跟著就好像就入了。The sound from the pavement. Has the moon lost her memory? She is smiling alone. 我爸爸应该不是觉得我唱得好，所以俾我参加。他应该是纯粹想我有个兴趣，即系想有啲嘢学下咁样。佢就唔知道我有呢一个天分咁样。Begins to morrow.我第一個公開參加的比賽就是殘酷一丁啦，咦，不是殘酷一丁，我應該是6岁，就是參加一些周行舉辦的歌唱比賽啦。因為媽咪就話：，你參加咗呢個比賽咧，就我會送啲咩俾你啊？咁嗰陣細細個梗係好貪禮物嗰啲噶啦，所以就去唱歌咯。其實我一路以嚟唱歌都冇跟老師，都是爸爸教咯，即係啲基本嘅技巧。但係慢慢大個，慢慢大個咧，我發現其實我同我爸爸嘅歌路係真係完全唔同。我冇理由揾老歌嘅翻唱流行曲噶嘛，所以就大個咗就真係自己去研究咯。由小型的比賽走到去電視台的比賽，其實真係嗰個轉變都幾大。因為細細個參加嗰啲周行搞的比賽，始終都是一小撮人看到啦。但係電視台的比賽咧，係真係一上電視就全個香港都望住你嘅，所以都會覺得都幾興奮、幾開心，但真的不識緊張嗰陣。咁其實嗰陣我7岁參加咗呢個殘酷一丁咧。其實我嗰陣對唱歌的態度咧，其實唔係真係好熱愛唱歌，都是媽咪同我講話：，咦，好像有個比賽好得意嘅喎，即係1秒有100蚊嘅喎，好似咁我咦唱歌仲要有錢添㗎，咁樣跟住我覺得好得意啦，聽完之後，所以就去咗試咯。我还是一直就这样在你身旁，就算天塌下来也替你扛，别走。
再逞强，总要学会坚强。啱啱超级巨星其实系想识朋友啦，最初个目的，但系啲参赛者其实。他哋參加的目的其實不是為了認識朋友，即係同我想參加的目的不同。他哋其實是很想成為歌手啦。咁喺嗰陣我就開始有咗份鬥心，就想唱好每一首歌咯。愛情裡面的成分，有多少比例是對等？你在等的那個人？投入是否也一样深？十八岁即系参加中国好声音嗰阵咧，系真系我发自内心想参加嘅，咁就好希望呢一个比赛可以实现到我想做歌手嘅梦想啦，好想可以成功有老师为我转身啦。跟住去到比赛完嗰一刻，冇人转身。我嗰一刻其實係成個人係好灰嘅，即係好似努力咗嗰段時間嘅嘢，好似突然之間就冇咗咁樣咯。其實我都覺得都應該係因為自己太懶咯，因為個個比賽之前都係酒店狂練過啦，但係我咧就喺度打機，咁我覺得自己都幾抵死嘅其實。完咗之後，我就自己反省咯，因為真係唔開心，所以就真係真正去反省自己嘅問題喺邊。有啲參賽者就同我講，其實你係要慢慢研究每一個位置，令到人哋係每一個位置都有機會係想要你咯，跟住先會轉身咯。咁就發現咗，原來係自己以為自己好勤力啦，但係其實所謂嘅勤力根本係唔到人哋十分一咯。開始即係知道唱歌其實唔係就咁話一朝一夕練一兩日半日咁就可以上得台咯，因為之前以往嘅我係比賽前一兩日先開始練歌咁樣噶嘛。而家我就係聽得好多唔同嘅曲風，好多唔同嘅歌手唱歌，咁我就係即係睇下佢哋每一個人唱歌都有唔同嘅技巧噶嘛，咁就中間度呢度吸啲，嗰度吸啲噶嘛，睇下佢哋點樣發聲，點樣運氣，研究一下你點樣先可以唱得最好。其實咧，我細細個參加比賽嗰陣係真係有好多負面嘅評價啦，咁我睇翻最近。啲網民對我嘅評價都正面咗嘅，其實我覺得係因為外形上嘅改變，所以都幾大影響嘅。因為可能我之前真係又成日好似黑面咁樣啦，咁我而家可能笑多咗咯，所以人哋對我嘅印象就好咗咯。其實我都是香港出世，喺香港大，咁香港都是我屋企嚟噶嘛，我一定不會想忽略香港的市場咯，所以我都希望可以得到香港聽眾的認同咯。今日的趙典紅其實就是想成為一個比較全民型少少嘅歌手咯。即係唔係淨係唱到一種曲風的歌手咯？又可以 rap， 又可以可愛，又可以民謠，又可以電子音樂，咁就最好啦。是我還不夠好，追尋夢想嘅路，其實係一條揾翻自己嘅路。我曾經迷失過，唔知我自己適合啲乜嘢，想要啲乜嘢，又或者我而家都冇辦法100% 知道趙展彤應該係點樣樣嘅，但係我會一直。嘗試去揾趙展彤，你唔好行得太快啊，行慢啲，等我嚟揾你。